歡迎大家返嚟我嘅 channel 睇我呢條片咯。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片嘅話，麻煩幫手撳個 like 或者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多謝大家各位。呢條片係去成田機場附近嘅成田山寺廟參觀。我係坐京成電鐵嚟到京成成田呢個站落車嘅，下一個站已經係成田機場2號客運大樓嗰個站噶啦。咁一出站呢，就會見到呢個地圖，指示點樣去到成田山啦。咁我用 Google Map 咧，大概由車站去到成田山咧，步行大概15分鐘之內都會到噶啦。咁呢一日呢，就係11月尾啦，秋高氣爽啦，咁行15分鐘山呢，就十分之舒服嘅。咁由車站行去成田山呢，就會經過2條隧道嘅。出咗第一條隧道嘅旁邊呢，就有呢塊介紹牌，介紹翻呢2條隧道嘅歷史啦。咁呢2條舊隧道呢，之前係俾城中電車用嘅，咁當然而家已經停運咗啦。咁我估呢個牌呢，就係列呢2條隧道為古蹟咯。咁繼續向前行啦，就好快見到第2條隧道啦。咁行咗大概10零分鐘呢，就嚟到成田山寺廟嘅表參道外邊嘅商店啦。咁我打算行完成田山之後呢，就會落嚟表參道行下呢啲商店啦。咁通常都係聽到啲遊客簡稱呢度叫做成田山啦。咁原來呢個成田山嘅全名呢，就叫做大本山成田山新勝寺。咁呢個就係成田山新勝寺嘅正門啦。咁睇翻成田山新勝寺呢個地圖呢，就原來個寺廟嘅範圍呢都好大㗎喎。咁我都係第一次嚟成田山新勝寺參觀嘅啫。咁呢一條片呢，就同大家一齊行下新勝寺喺秋天嘅景色，係咪值得大家嚟呢？咁睇翻網上嘅資料顯示呢，成田山新勝寺嘅歷史呢，就始於西曆940年。咁即係話呢個新勝寺嘅歷史呢，有接近1100年嘅歷史噶啦。
興建成田山新聖寺嗰一年呢，就係為咗紀念啱啱平息嘅平將門之亂而起嘅。寺廟係供奉由弘法大師空海親刻嘅不動明王佛像。成田山嘅開山契機呢，就源於歡潮大增，為咗剛平息嘅平將門之亂呢進行祈禱。咁過咗入口唔遠嘅地方呢，就左右兩邊呢都有一個祠堂仔嘅。咁左邊嘅祠堂呢，沿住山勢呢，就興建咗唔同大細嘅石碑啦。咁右邊嗰個祠堂呢，就好似祠中有隻石龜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咯。咁喺左邊嘅祠堂旁邊呢，就有一條細嘅樓梯啦。咁我就貪得意上去望下有啲咩睇啦。咁喺呢條樓梯嘅盡頭個頂呢，就影翻落嚟嗰兩個祠堂啦。咁其實成田山新聖寺呢，就係依山而建嘅寺廟啦。咁係需要行幾十級樓梯呢，先去到本殿參拜嘅。咁終於行到上嚟本殿啦，咁我左手邊呢，就有一個三重塔啦。咁啱呢，就有一隊日本僧侶呢，就由寺廟行出嚟啦。咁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嘅啫。咁我繼續行上去本殿睇下究竟有啲咩睇咯。本殿嘅內堂呢，其實可以入去參觀嘅，咁當然要除鞋啦。咁但係啱啱呢，佢就有一段時間呢，就係停止入內嘅，咁我就冇入去啦。咁我就攞咗呢兩張成田山嘅介紹單張翻去留念啦。咁呢個位呢，就係本殿嘅後邊位置啦，見到一啲工人呢，就正在呢度修剪呢個樹木啦。咁由於入唔到本殿嘅內堂位置呢，咁就去其他位置參觀咯。咁呢度有啲新聖寺賣緊嘅唔同款式御守咯。咁再睇返新聖寺嘅地圖呢，其實喺本殿後邊呢，仲有好多位置可以參觀嘅。咁呢個就係本殿右邊嘅釋迦堂咯。咁我揸住部電話拍攝呢，就冇手洗手啦。
咁喺本殿同埋釋迦堂中間呢，就有條樓梯通向新聖寺其他嘅位置啦。咁呢度有一間木造嘅建築物呢，就叫做開山堂啦。我估呢間係新聖寺第一間興建嘅建築物啦。咁呢個木造嘅建築物呢，就叫做光明堂啦。咁佢門口呢，就掛咗一把好巨型嘅鐵劍啦。咁呢度仲有一個成田山公園啦。咁我就覺得佢太大，我就唔行啦。咁呢度有一棵已經落咗葉嘅垂櫻啦。我估春天嗰陣時，櫻花一定係好靚㗎啦。咁繼續行入去啦，咁呢個位呢，就見到矮嗰棟藥王寺啦，同埋高嘅平和之塔啦。咁喺平和之塔正門呢，就可以遠眺見到成田山公園啦。咁平和之塔呢，就可以免費入內參觀嘅。咁如果要參觀2樓嘅位置呢，就需要除低隻鞋啦。咁平和之塔呢，已經係新聖寺最入嘅位置啦。咁我經過光明堂嗰陣時呢，就見到佢後邊有一個好靚嘅紅葉位置喎。咁我就嘗試揾下光明堂後邊好靚紅葉位置啦。咁途經呢個天滿宮啦，就出咗新聖寺啦。咁呢條車路已經係新聖寺外邊噶啦。咁我唯有繼續行多少少啦。咁呢度見到左邊呢，就有一間建築公司嘅。咁呢一棵樹呢，就係我喺光明堂見到嘅遠處好靚紅葉嗰個位嚟。咁我就唔知呢個位置屬於邊個範圍啦。咁我淨係影到好靚嘅紅葉咯。咁行咗個幾鐘頭成田山新聖寺呢，就係時候離開啦。咁沿住入嚟新聖寺嘅相反方向呢，就出返正門啦。
咁見到呢個日本家庭一家4口啦，咁媽媽同囡囡呢就着咗和服啦。咁喺呢個星期五嘅下晝呢，就嚟成田山新勝寺影呢個秋葉景色啦。咁參觀完新勝寺之後呢，就嚟附近嘅表參道行下啦。咁呢條表參道呢，就喺新勝寺嘅右邊啦。咁其實都好長嘅，就好多鋪頭咯。咁有啲係賣織物啊，或者有啲小食啊咁。咁呢一日呢，就係星期五嘅下晝啦。咁我都見到有啲旅遊車好多日本伯伯啊或者婆婆嚟呢個新勝寺參觀啦。咁都見佢哋行完新勝寺之後呢，就行下表參道咯。咁由於呢條表參道呢就好長啦，咁呢一日呢都好多遊客，我就覺得唔方便逐間去鋪頭影咯。咁就留翻睇緊呢條片嘅觀眾呢，就去逐間鋪頭去發掘下有啲咩賣啦。咁呢度有張海報呢，就宣傳成田山公園嘅紅葉啦。咁其實呢一日呢，大部分都差唔多落晒㗎啦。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收看我嘅片，多謝大家。